大家好，我係貓哥。咁正所謂買得 Honda Type R 嘅人咧，都係熱血人士啦。咁啊，仲有一句至理名言就係咩咧？買車唔改，不如推落海啦。咁啊，亦都係車仔界入面咧，各品牌爭相去推出呢一款車嘅兵家必爭之地嚟嘅。咁究竟今集嘅 Mini GT 咧，可唔可以突圍而出呢？咁今集我哋一齊嚟睇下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CLS 我啦。喺2022年啦，Honda Civic Type R 咧喺7月推出嘅時候咧，已經成為眾人嘅焦點啦。除咗保持為熱血人士而設嘅棍波之外咧，今代比起上一代咧，無論喺扭力啦、馬力啦，亦都進一步提升啦。最重要係咩呢？車身嘅底盤亦都進一步強化啦，可以話係歷代最強嘅 Type R 啦。仲有佢已經突破咗呢個06賽車場最快頭碌車嘅紀錄啦。咁啊，唔知之後嘅 Type R 咧會唔會變成混能啦，定還是一路都保持初心，去到呢個時代嘅最後一刻咧先至轉做其他嘢啦。咁我哋拭目以待啦。咁講翻少少先啦，FL5咧比起上一代咧更加沉實穩重好多嘅，就好似經歷咗好多唔同嘢嘅一個成熟男人一樣啊，唔會再張牙舞爪展現出佢強大嘅氣場啦。咁啊，好啦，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咁大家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咧 FL5咧俾我一種感覺似咩呢？我有一個咁樣嘅形容啦。Type R 咧，佢係一個16歲嘅僆仔啦，一開始嘅時候啦，非常之氣焰啦，但係佢有一枝獨秀啦，令到大家眾人皆知啦。咁經過咗時間嘅歷練之後咧，佢已經變成咗一個成熟嘅男人啦，有內涵有韻味啦，無論去到邊咧都有嗰種好斯文得體，但係咧又不失霸氣嘅嗰種氣場嘅人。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啊？係啦，咁去形容今代嘅設計啦。嗱，首先講翻咧另一樣嘢就係佢個噴塗上面啦。Mini GT 咧喺拿捏呢一隻冠軍白上裏面咧非常之好嘅。佢係白得嚟係，但係好少，我諗5% 嘅黃啦。咁呢一度咧亦都係忠實咁還原到嘅細節啦。整體嘅成架車嘅車架咧，亦都比起以前咧更加之沉實咗好多啦，斯文咗好多，圓潤咗嘅。咁啊，有啲人就話：喂，應該狂野啲，咁但係咧對比起之後，我更加中意今代嘅呢架 FL5啦。咁啊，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啊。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其實一嚟到咧，我會咁講啦，佢比以前更加圓潤啦，兩邊亦都收斂咗啦。比起以前 FK8咧長期維持戰鬥狀態咧，佢今代嘅設計咧非常之有嗰個內涵啊，應該咁樣講啦。嗱，大家睇下右邊嘅圖片啦，我哋會攞真車嘅圖片去做一個比較嘅。首先第一點嚟到啦，當然就係呢一個散熱網嘅位置啦。散熱網嘅大細適中嘅，以及一個立體度亦都足夠啦。值得留意嘅部分咧，就係兩邊兩個增加下壓力嘅一個少少嘅入氣窿位置咧，紋理係用咗唔同之餘咧，成個感覺嘅層次感咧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呢一個層次感咧，其實直接造就咗上面泵把嘅位置嘅突出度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呢一個成個車頭最精髓嘅部分係咩咧？就係由呢一個轉彎位，由頭泵把嘅呢個轉角彎位一路伸延至軌面罩下面呢個突出嘅部分咧，點樣可以去拿捏個準確，唔好過分突出，因為其實如果呢個太突出咧，就會造成個軌面罩咧非常之巨大，好似大口仔嘅感覺啦。咁呢一度咧，亦都同真車相若㗎啦。咁啊，兩邊嘅位置啦，帶走呢個增加下壓力嘅呢個空氣動力學嘅坑紋啦，亦都有細節咁刻畫到啦。咁啊，嚟到另一點，大家亦都好注意嘅就係呢個軌面罩 Honda 嘅軌面罩啦。除咗車廂部分以外咧，我更加要值得留意嘅就係兩邊連接點嘅呢一個連接頭燈嘅一個位置啦。喺個曲度咧係適中嘅。以及咧經過咗我一啲少少嘅細化之後，上面加咗一條銀色線去點一點睛之後咧，可以清晰見到咧裏邊其實係有3盞正方形嘅頭燈咧，呢度係完美咁樣表達到呢一個細節嘅位置啦，大家可以見到啦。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咦，其實 FL5咧都比較上係比以前咧更加平易近人咗啦，冇嗰種好難捉摸嘅感覺嘅。咁啊，頭冚個位置啦，喺呢一個位置咧，喺呢一個我哋叫做亦都採用咗兩段式嘅呢個坑紋設計咧，呢度亦都有還原到之餘咧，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咧呢一啲空氣動力學嘅線條啦，我就自己比較中意嘅。喺呢一個反光嘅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佢係有一個層次感嘅豐富度啦，摸上去嘅質感亦都相當之唔錯，有個凹凸感覺嘅。嗱，我哋從正面睇啦。
圓潤嘅前沙板位置咧，亦都係有充分咁樣表達。但係咧，佢呢一種線條嘅刻畫咧，唔會變成刻意咯。咁呢一啲位置亦都值得去即係一讚嘅位置啦。咁啊，最後前沙板嘅位置要留意嘅就係呢一個我哋叫做帶走亂流嘅呢一個熱氣嘅呢個散熱窿位置啦。咁呢一個位置亦都係有充分咁表現到嗰個層次感嘅豐富度嘅。呢一度咧亦都做得好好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講完我哋車頭嘅部分，我哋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咧，成個車側嘅部分咧，我自己就比較中意今代嘅設計啦。其實佢同上一代嘅設計其實都好似噶啦。咁但係咧，應該要有嘅嗰啲骨感線條咧，佢依然都係俾到你啦。咁咧。例如由車頭嘅呢個頭沙板一路伸延至車尾到尾燈嘅部分啦，喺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有細節咁去表達到啦。咁我自己就覺得非常之滿意嘅呢一個線條位置啦。咁另外一樣嘢，玻璃車窗嘅位置咧，大家會見到其實佢嘅細心位喺邊咧？喺呢個後面嘅小尾窗位置。佢除咗有黑色嘅部分之外，亦都有透明嘅少少嘅呢一粒點咧。佢亦都有還原到，我覺得佢呢個係佢嘅用心位置啦。咁啊 CP 值非常高嘅一款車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呢，成個感覺更加平易近人咗啦，冇以前嗰種太過暴力嗰種感覺啦。咁呢一度呢，亦都係比較上好啲嘅。咁我亦都中意佢呢一種圓潤嘅設計啦。咁另一樣嘢咧，尾沙板嘅部分咧，呢一個我哋由後面嘅骨感線條由呢一個尾沙板嘅部分一路伸延至車輪拱嘅位置咧，亦都比較上係自然嘅，從多角度會睇到啦。嗱，亦都睇下佢嘅側裙位置呢個突出度咧，我都覺得係 OK 嘅，佢係少少突出嘅，即係唔會話好多好多嘅，咁令到成個感覺咧，亦都比較上係呈現到嗰個 FL5 今代嘅呢個咁收斂嘅設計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咁大家亦都會問我，哇，佢呢架車同 Hobby Japan 嗰款有咩唔同呢？我哋陣間我賣個關子先，都會繼續講嘅。咁啊，我只係咁樣講啦。今代喺呢一個位置呢，佢係好完美咁表達到今代 FL5 嘅忠實設計咯。咁大致就係咁啦。好啦，我哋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啊不嬲買得 Civic 都係要重改㗎啦，唔改不如推落海啦，係咪先咁樣講啦？咁啊，今集咧終於可以有啲地方唔使你改啦，佢已經一嚟都知道你哋班狂熱分子咁狂熱嘅時候，就一嚟整翻張餐台俾你嘆啦。嗱，咁其實呢一張餐台咧都值得留意講嘅，應該要尖角嘅位置咧，完全咁表達到嘅呢兩邊嘅角落頭，我自己非常之中意。今代我估唔到佢呢一個位置做得咁鋭利嘅，咁尖係啱嘅。咁啊，另外後玻璃嘅尾窗部分啦，咁呢一啲位置啲發熱線咧亦都有保留嘅。咁啊嗱，嚟到後面啦，我做咗少少點綴嘅位置係咩呢？就係幫呢一個尾燈去做一個捆黑線嘅動作啦。咁經過咗捆黑線之後呢，成個感覺呢就更加有層次。咁其實本身呢一盞燈已經相當之唔錯噶啦，我自己就覺得非常之好。咁但係我想再手多想玩多少少嘢，咁就可以咁樣去做啦。嗱，咁值得留意嘅另一樣嘢就係尾泵把嘅部分啦。尾泵把呢喺個線條刻畫上面呢，佢係喺個側邊嘅位置突出度咧係適中嘅，因為其實有陣時候咧呢一個位置其實都係大家兵家必爭之地嘅位置，就係呢一個我哋叫做內部嘅凹陷位置突出之後咧，會直接令到車側嘅部分睇落會唔會有失真呢？呢一個位置亦都係大家需要去注意嘅位啦。咁啊，睇翻真車圖片啦，咁其實都相若嘅同真車，唔會話太過分嘅突出啦。咁大家會從車側嘅部分睇到啦。咁最後一樣嘢啦，金屬喉嘴呢一個位置咧亦都好靚嘅，好工整嘅，唔會有任何嘅飛邊啊。呢啲位置亦都非常之靚，尾擾流嘅突出嘅呢一啲每一粒角咧，咁其實我都覺得適中嘅，唔會話太大啦。咁最後由車尾嚟講咧，我覺得今代真係再講一次啦，比較圓潤啲，冇咁上暴力啦。咁有啲人就話：喂，上一代型好多喎。咁但係當然我哋都咁講啦。我即係如果你話俾我一個唔熟悉去買 Honda Civic 嘅人咧，即係佢係一個成今代嘅設計，可以話係暴力同埋斯文呢一種咁對立面上面咧，取得咗一個完美嘅平衡啦。咁如果真係我有錢買，我都係會買今代嘅 FL5為主咯，因為成個感覺就更加之符合我嘅味道啦。係啦，咁嗱，我哋又講下內籠嘅部分咯。好啦，我知道咧
睇得今集嘅朋友好多都有啲係康打嘅 Die Hard fans 啦。嗱，我盡晒力㗎啦，我盡力去遊㗎啦，因為都想忠實咁還原到俾大家睇，等大家睇得開心啲啦。嗱，其實整體成個設計嚟講呢，喺一啲中控台啊，以及一啲飾件位置咧，會呈現一個灰色嘅皮啦，配上一啲 Aquaterra 嘅一個設計啦，咁啊紅色嘅兩張紅色嘅跑車座椅啦，咁呢度亦都成個戰鬥氛圍感係大增嘅成個感覺，咁啊呢度我都配翻佢哋嘅紅色安全帶啦，呢度亦都盡量去刻畫啦。咁喺車尾嘅部分呢，就呈現咗一個紅色嘅車線嘅，咁我亦都喺呢一度呢，盡量去畫俾大家去分享啦，咁同埋配翻紅色嘅安全帶啦，咁其實可以話成個感覺呢，基本上真係你一坐，就算出邊呢，車外面睇落去有幾咁圓潤都好啊，斯文沉實都好，一坐落去覺得係咁狂野嘅，咁即係所以我點解話佢係喺暴力同埋呢個沉穩斯文呢個咁對立面入面呢，即係好似兩個世界嘅人呢。咁呢度呢，點樣可以取得一個平衡呢？呢度呢就好好咁表達到俾你睇，外面斯文，內裏係狂野嘅，咁呢一個設計呢，亦都係真係只有 Type R 今代咧先可以表達到呢一種咁特別嘅設計啦。咁我喺金屬波棍上面亦都有還原到啦，咁大家會見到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咁啊非常之特別嘅一款Type R 啦，令我印象深刻嘅。咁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嗱，喺做最後嘅今集可購買之前啦，咁但係大家一定會問我，喂，咁多個牌子買咩車好啊？係咪一定 Mini GT？嗱，咁我咁樣答大家啦。如果你願意俾多一倍錢，或者係願意再買多個信仰啦，買一個叫做來自日本嘅一個牌子啦，咁一定係 Hobby Japan 嘅。因為其實無論喺細節紋理上面，佢當然更勝一籌，但係個價錢亦都更勝一籌啦。我知道已經去到200蚊㗎啦，咁啊，所以各有所愛啦，咁啊 CP 值之選一定係 Mini GT。點解咁講咧？用一句説話去概括啦。咁其實我對於 FL5 嘅感覺，我當然喺街度見過啦。咁但係嚟到1:64嘅世界咧，我終於睇到原來 FL5 係咁樣嘅喎，裏邊咁多唔同嘅位同埋細節啦。咁同埋車架嘅比例上面亦都相對地準確嘅，即係對比起一啲唔同嘅款式啦。咁啊〜應該要有嘅，盡量俾晒你㗎啦。咁可能有啲位置需要自己做少少嘅加工啦。咁啊，但係我咁睇，我而家加工完之後，基本上都 OK 㗎啦，冇乜太大話我有啲乜嘢需要挑剔嘅位嘅。咁啊，而且今次呢隻油呢，呢隻冠軍白嘅油呢，非常之乾淨啊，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咁好啦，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啊，大家就睇晒成架車啦。咁我自己亦都咁講，佢呢一架 FL5 咧，的而且確令我對 Type R 咧係改觀嘅，因為即係可能我唔係咁中意咁熱血啦，可能嚇。咁啊，係啦。咁下一集咧，我哋開部咩車咧？嗱，咁最近咧我就上咗爆人度拎嘢啦，咁順便拎咗架車仔啦。咁其實呢架車咧係驚豔到我嘅一款車嚟嘅，咁啊一部林寶堅尼啦。咁啊有乜咁特別咧？買個關子先，真係拎到手我都覺得哇，咁嘅價錢，咁嘅質素，去邊度揾咧？係啦，咁啊記得要留意啦。咁我哋就下集見噶咯喎，拜拜。